我哋玩一隻新 game 啦，我唔知點玩嘅。呢個新 game 我唔識玩，我都未玩過。點玩嘅？玩下呢個下面嗰個關卡先啦。雪上主題館，你點行啊？咁樣行？咁樣行嘅。哇！呢個咩咧？哇！有雪啊！哎呀，跌咗落。吓？點玩㗎啫喎？下面嗰啲金幣先，嗰啲金幣特別重要㗎。好，呢個係咪儲氣嘅咩？上去啦！點玩㗎？咁樣再翻嚟，好啦，我哋翻到嚟啦，跟住就咩？一彈上去，好啦，我哋玩另外一個關卡啦，我玩另外一個關卡。跳啊！係啊，得佢啦！OK， 我哋等一陣啊。OK， 我哋搞掂啦。攞埋我個億金幣先。好，上去，上唔到去添，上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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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啊，好難上啊！
整咗做出嚟，我哋翻返轉頭望下後面有冇嘢攞啊！好，搞掂。好，咁樣。喲！哇！呀！全力衝去！衝啊！衝啊！哦！衝去嗰度！哇！浸死咗添！衝啊！衝！喲！合體！呀！合體技！好，踎低。公巴哇！呀！飛上去！哇！呀！全力飛上去！
哋好完成地圖。好，我哋去第二個地圖啦。我哋去翻雪嘅地圖。好。喲，耶！好，快點喲！我哋今集玩到都差唔多啦。你搞掂！哇！好，再一個。好，我哋今集咁多先啦。個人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快啲 like 同 subscribe，合體鏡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，衝啊！我想。